嚟到 SNG130嘅直播。好啦，歡迎嚟到 SNG130今場嘅直播。今日會係南華作客對住晉峰，雖然係競選有終於翻嚟嘅94號蔡子圖啦，90號葉禮濤，98號何直，19號伊藤宏，4號李仲平，76號胡建一，17號嘅歐文樂搭住中場嘅細佬郭庭謙，前線方面黑田終於回歸左翼啦，跟住再加埋邱仲軒同埋95號嘅廖益成，後備方面2號蕭柏林，11號何成淵，12號蕭子朗，16號温俊，25號雲天龍，37號簡君賢嘅，佢企個右手邊咪曬住開波，咁啊嚴重腸胃炎嘅細佬又冇乜事啊，踢到波啦，好翻啲，今日都睇嚟都應該都係冇安娜迪亞都係要守噶啦。咁呢度倒高嘅廖益成喺左邊一嘢出埋嚟，中間有冇頂啊？仲有李仲啊！前邊有人去比，但係有冇先冇月啦？歐有冇越位？歐陽浩明帶落嚟底線，過唔過到？過到喎，但係就錯字有冇出界未出？呢度頂唔到，後邊仲有一個都係，但係呢度摟低咗志肥。係漏咗兩個字喎，可恥喎！可惜不漏咗個字喎，呢度趙少華，又話呢個甩咗啊！1比0，佢撳甩咗啊！好阿 J， 喺我哋中間，廖益成撩入嚟俾黑田啊！但係仲有優仔啊，優仔自己帶個歐文樂再彈俾黑田自己射啦！正中一帥啊！呢個啱啱講緊法拉利嚟講嗰句咯，啱啱。斬我哋真係何直啊！真係射門啊！盡喺度。但係佢又俾翻廖益成，歐陽又俾翻廖益成，優仔空勢，但係佢知優仔越咗位啊！廖益成一路邊線慢慢帶住個波，一路帶住，俾到佢哋中間歐文自己射。優仔靚啊！呢下個定已俾優仔俾到下黑田分到啊！自己射啦！哎呀，上俾優仔右路對住何敏聰，爆佢定點樣啊？中間有兩個嘅，但係俾唔俾到咧？俾我哋中間李仲，終於有李仲啦！李仲再一嘢撩佢哋左邊黑田，動作旁證又係咪又俾個圖籃遮咗？唔知咧，我哋有人話南華好矛啊！冇，南華買球證都係對面至多會話俾你聽 ，the referees for 交流連山嘅啫。唔係佢不嬲都知道我哋冇錢買球證㗎嘛。好，完場。喂，如果唔係大家都冇錢買球證，晉峰啊，思聰嗰邊就好啦，開波先啦，講翻先啊。譚樂軒啊回翻後，咁始終你架車真係好近條底，好似條邊線嘅，你咁一直撞埋真係鐵板車。叻仔嘢，知點樣走？晉峰再嚟角球，喺邊入號啊？呢下撩入嚟之下，仲有尾柱趙少維啊！腳揼啦，就控翻場，但係最終都俾南華攞翻個波。伊藤殺到上禁區頂優仔，自己出到啊黑嘅，萬能再射到腳，兩個都唔得啊！咁咪咁啊，換翻成隊翼位出嚟啦，冇壞嘅。好啊，呢邊係見到趙少維一路出擊，帶落嚟單刀橫傳，死啊！咁樣俾人射，好彩蔡子豪夠咋。彈翻後，再彈過嚟俾黑田，兩個打三個黑田，中間益成控得靚嘅，但係冇事。好啦，睇歐文樂會唔會試得射啊？唔會喎，戒得好靚喎，俾你做。你做一嘢過嚟，真係 Impossible Water 添。好啦，斬得過嚟，哎呀死啊！中咗晉峰嘅球員嘅何成淵呢刻，但係人哋係瞓低晒之後，阿淵一路，阿淵仲有阿淵帶過嚟，又俾自己射過嚟，唔中啊！越位，係思聰啊，佢入翻嚟。係，佢點都要做翻啲嘢。斬過嚟中間，廖益成自己射埋嚟。真嘅，你話佢有冇做波能力都未必冇㗎。何成淵斬嚟中間，少少但係定到。呢下就睇下球證點樣睇下何子謙嗰下啦。歐文樂轉唔轉到？轉到啊！俾廖益成，益成後邊有人幫佢啦。益成自己射埋嚟，心急啊！唔係都係搏佢甩手。贏黑田一嘢射落去，真係搏隻雞啊！但係甩後邊首先温進，歐文樂死啊！嗱，要護住阿牛仔快過嚟啊，因為。好啦，俾個直線過嚟，林俊賢自己射定點咧？對住蔡子圖，推過埋蔡子圖，一個轉身，過咗一個好名，
拉唔拉到呢邊出嚟？後邊拉，佢就走到趙益成頂唔中啊呢球。阿田，斬個低嘅，但係呢度控唔到，即係仲有啊！李成撩入嚟想射㗎，但係都係中條眉嘅。係企嘅啫喎，都係阿郭振東。哎呀！呢球俾佢搶到，回翻後邊李卓軒，再俾上嚟趙少維，趙少維再俾譚俊彥。呢下就葉禮濤同佢嘅夠速度鬥㗎啦，但係呢下就都話攞唔到譚俊彥，扣過埋蔡子濤，自己射呢一邊啊，睇下譚俊彥攞唔攞到，攞到轉身。哎呀！呢邊轉身又俾佢去埋，睇下葉禮濤追唔追埋啦，扣過埋。再過埋蕭子朗，唔係蕭柏良啊！回翻後邊追唔到之後，趙少維再俾向前面越咗位，蔡子圖要啊！唔使換啦，郭振東唔使換啦，南華就輸咗俾晉峰。嗱，其實都係呢場最緊要都係嗰個勝負都唔係最緊要，最緊要其實真係下一場。CLSS SNG 一3嚟。